潮州嘅旅遊方式，喺杭州體驗魚子醬自由之旅，直接去咗魚子醬嘅源頭，體驗一下食魚子醬食到想嘔嘅感覺。20年嘅天價魚子醬幾多錢？麥當勞嘅特別 menu， 好好食。魚子醬 ，Let's go！ 全世界最大嘅魚子醬產地就係千島湖，好神秘啊！呢個地方搭完飛機又要搭 private 嘅船，我哋嘅終點就喺呢度啦。哇！佢係我哋 literally 喺個島嘅中間 ，nothing but 呢一個養殖場。再加第一集我哋做 caviar tasting 嘅玻璃屋。食魚子醬之前呢，有個親媽咪時間，係去攬下魚子醬啲媽咪，感謝一下佢哋饋贈嘅 BB， 點算？咁樣講啲殘忍添。好啦，講下個方式先，應該叫吃了你的寶寶請懲罰我吧。你唔好捉佢個尾。經過呢個 session， 令到我可以心安理得咁樣食魚子醬，其實好好玩咯，我會覺得。其實呢個出邊我想象中平，所以我諗緊佢會俾啲咩我食咧。This is so classy。呢個間望住呢個景，有酒有小食，仲有得上堂，俾你了解魚子醬點解以後出醜，好似我咁。我一直在想魚子醬這種東西，它是魚身，就是它是刺身嘛。20年我會吃到肚子疼。魚養到誰所以我可能搞錯了。Tasting 開始，由最平民價嘅7年魚子醬開始食起。我平時你一啖喺米芝蓮已經要加800蚊supplement，所以食一啖已經 sort of 抵咗。但係最啲係呢個20年嘅魚子醬，我俾700蚊，你俾9000蚊嘅魚子醬我哋食。我哋真係會好唔客氣噶吧？最驚就係我生豬吃不了細糠，覺得佢哋冇分別，咪嘥晒。冇嘥到，我食得了細糠，真係有分別嘅。呢個我呢一世人食過最好食嘅魚子醬。喂，佢上堂仲唔係無聊嗰啲，佢好搞笑喎。介紹下無端將老闆個仔嘅清華錄取通書俾我哋睇。佢食咗魚子醬先咁聰明。果然是中國老闆，給所有人都聽一下。我啲朋友食好多魚子醬嘅喎，睇佢哋係咪真係醒過我先。我問你哋有冇諗過一個問題？即係20年嘅 caviar 唔會過期嘅咩？咩佢20年原來你哋都知㗎。我哋特登嚟杭州食魚子醬，所以覺得有啲唔夠皮。佢哋又俾協商教我哋訂，所以最尾訂咗一啲後悔嘅數量。你最尾就知點解？千島湖望住啲日落，大家嚟杭州一定要試下呢個項目。唯一有必女就係做出嘅雪糕，佢同我講100蚊一個雪糕好好食。事實證明咗我唔係貴嘢就賺㗎，真係好難食。同caviar真正夾嘅係4個人食500 g 嘅魚子醬。第一位選手魚柳包，我想講魚同埋魚卵係點會唔夾咧？夾到好似雞同埋蛋咁樣，親子魚柳包。Sorry，呢個魚柳包原扮米芝蓮廚師嗰啲好複雜嘅概念菜式，我中意簡單直接嘅衝擊。琴日嗰個係真係難食。我想喺麥當勞食咗呢個雪糕之後，發覺唔係雪糕同魚子醬唔夾，係佢個雪糕難食啫。因為真係個菜單裏面雪糕係最夾。但我同你講有個更夾㗎，就係我啊！擺啲魚子醬喺隻手上面，跟住之後係咁食佢，真係醬個錫錫。我老公話用佢隻手會好食啲喎，可能有啲天然嘅鹽味。不得不說魚子醬係就咁食最好食咯。大家你要記住呢間巴斯克蛋糕嘅名，因為真係超正。佢可以直接嗌外賣去到西湖，你喺船上面慢慢攤㗎。我跟你說，一口下去。好好食呢個黑松露味添啊！係咯，應該嗌2嚿嗰個，冇諗到添。哇！喂，係啊，我 get 你講咩咯？我哋嗰500斤咧，食到晚餐都仲有半盒。我開頭咪話食魚子醬食到嘔嘅，我嘅夢想實現咗啦，大家。其實除翻開真係抵，每人1000幾蚊。你食完1日之後，我應該大概1年咧都冇呢個 craving 再想食魚子醬，真係冇。剪咗片嘅我都完全唔想食啊 ！No， 如果你哋買每日50 gram 夠晒皮。好啦，今日係咁多，如果中意就俾翻個 like 同 follow 啦，下次見。